大家好，歡迎嚟白天頻道。今日介紹嘅係喂，咁就係啦 Pokemon PSG， yes， 好嚟啦，係咪又係白級了？熟悉啊！我唔敢嘆，因為經歷過上次一個白抽之後，我就仲買咗，我已經唔敢嘆，咩我都唔敢嘆，唔好理。跟住下個牌，唔好嚟，我想買完，我想買佢哋去個慘痛之地啊！慘，好慘，慘無慘啊！今次嗰隻冇睇透，唔係我又有翻啦。好啦，我哋而家就再抽呢一抽，而家就強制10連抽，好冇 ？Go Pokemon Go！ 我唔係玩 Pokemon Go 喎，算啦，唔好理，我抽免費抽嚟，跟住一抽先係認真嘅。我嗰陣咧，我有種不祥之兆，我有種不祥之兆，我有種好不祥之兆，係咩嚟咧？我有種好不祥之兆，大鑊啊！唔知喎，哇頭飆晒冷汗，啲乜嘢咧？我仲有星卡添，我懶裝鎮定，點知真係要鎮定，我要食鎮定車，拜拜。講明先，講笑㗎咋。